好，歡迎大家翻嚟咧，係一個禮拜一集嘅呢個珠寶包青天咁呢集咧就都係講呢個黃金白銀嘅走勢嘅一周總結咁樣嘅。嗱呢一集咧就嗰個資料咧同埋一啲各樣嘢咧，包括一啲比較有教育性意義嘅嘢咧，就都係好豐富嘅。咁可能咧都有成個鐘頭啊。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咧係睇晒佢嚇，咁如果你唔係睇晒佢嘅，你可以咧分段睇嘅。咁我每一集咧都會有一啲嘅章節咧係個時間係邊一段，咁你可以跳到嗰段睇啦，係嘛？咁咧就可以慳翻啲時間嘅嚇。咁咧就嗱，首先咧同大家講講啦。本來咧我禮拜四咧就諗住又出個特別版嘅，咁但係咧就諗下唔好啦，因為咧今日係禮拜六啦嚇。依家拍片咧係星期六朝頭早，大概11點未到啦。咁我就諗住既然都差唔多星期六啦，咁不如等星期六先講啦嚇咁樣樣。咁嗱呢一集咧就資料真係好鬼豐富嘅嚇。咁大家咧就真係聽清楚啦。嗱，講翻咧呢個禮拜咧黃金嗰個走勢啦。嗱，星期一咧佢就因為呢個美伊即係真係落實簽呢個協議咧，就係裂口上咗去嘅，係 gap 咗上去。咁佢一 gap 上去咧，就大概咧就係由呢個收市上個禮拜咧係4218啊。咁咧佢就 gap 鬼咗上去咧，就係裂口上嘅。咁一裂口上咧就去到咧就係星期一咧嗰個位咧就大概睇下先啊，大概咧嗰個位咧就係4260，係啦，最低就4260。咁咧就然後一路咧就係夾上去嘅。咁咧就最高咧係4370左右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幾大嘅裂口嚟嘅，因為佢4219，你當4220啦。咁到咧就係星期一朝頭早開市澳紐開市咧，就係一開咧就個裂口咧就4260，咁嗰度裂口咧成40蚊嘅。咁呢個裂口咧就其實就對一啲嘅黃金大好友嚟講咧，咁就係非常之一個振奮嘅消息嚟嘅。因為如果呢個裂口咧唔短期唔補咧，哇，咁你就咧覺得真係好發達。因為變咗佢短期唔補咧，我哋咧呢啲裂口咧叫咩？叫 breakaway gap 啊。因為你之前冇一個咁大嘅裂口咧，你第一次咧係由個底部衝上嚟，然後出現一個咁大嘅裂口咧，咁呢個咧我哋咧如果真係唔去短期唔去補咧，咁呢個 breakaway gap，咁咧就代表咧你嗰個底部咧係由4023升上嚟嗰陣時咧，咁真係機會好大啦，真係機會好大啦。咁正如我上一集講咧，就係假設咗呢個4023咧就係底咁之前咪俾嗰啲WXY 嗰啲組合嘅 table 俾大家睇嘅。咁呢個嗰個數浪方式咧就係基於咧係4023係底咁做出嚟嘅咁樣。咁好振奮嘅，星期一咁有呢個40蚊嘅裂口啦。咁白銀咧都有成1蚊美元嘅呢個裂口1.2咁樣啦，去67.8，跟住 gap 咗69，咁咧就非常振奮消息。咁好啦，咁星期一咧就衝咁衝到4370，咁由星期二咧就喺個高位4300上面咧就 trade 啦。咁嗰個位咧就唔係好大嘅啫，咁個位咧就大概咧就係好窄啊，50蚊美金左右。咁呢個咧就唔需要講。點解星期二得咁窄啊？個波幅，因為咧就等咩咧？就等星期四凌晨香港時間咧就2點後鐘咧就呢個 FOMC 美國聯邦儲備局公開市場委員會開會嘅一個情況。咁所以咧就嗰個星期二咧就好鬼窄嘅，得50蚊上落嘅啫左右。咁好啦，咁去到星期三咧，咁嚟咯。星期三咧就因為我哋計星期三就計埋去到凌晨嘅，因為黃金收市咧就係星期四嘅凌晨5點鐘美國收市。咁所以咧就所謂星期三就去到呢個星期四凌晨5點鐘。咁星期三咧就 FOMC 啦，即係凌晨星期四2點鐘開會啦。個波動咧就大到咧就嚇死人噶啦。咁咧就佢開頭咧就未開之前咧，即係美國市未開之前咧，就一路咧就係喺呢個4300樓上 trade 緊嘅咁就係都唔肯落咁樣。咁就個情況咧就幾樂觀嘅咁就然後咧就去到美國市一開咧，因為佢唔點樣咧，就4330嗰度就頂得好犀利啊！我要先講一句，即係佢亞洲市咧佢係OK 嘅咁上到去，咁就4330。
咁但係咧就有個問題啦。其實咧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就係嗰個消息一出咧，星期一咧佢就叭叭聲咧就衝上去一路衝上去，咁然後咧衝到最高4370，咁然後咧就係非常之理想嘅。咁好咯喎，咁你喺上面咁樣唔落嚟咧，咁啊大家都好開心啦，因為有個叫 big away gap 啦。如果真係短期唔補嘅話，咁啊掂啦，咁啊機會咧就真係4023可能係個大底啦。咁啊大家非常之開心嘅。咁但係咧就去到上邊咧就有一個問題出嚟啦。佢喺4330咧又頂鬼住喎，頂鬼住喎。咁啊結果咧就係亞洲市咧，因為未 FOMC 未開前咧，咁好窄幅嘅。窄幅嘅時候咧，去到美國市咧就出現個情況好奇怪啊！咁啊諗住咧佢應該要落一落嘅，因為點解咧？你4370上咗之後咧，如果你假設又有 big away gap 咧，咁你三浪五嘅一浪咧就4370啦，可能係真係三浪五嘅一浪係頂嚟嘅，或者係叫3511啦，即係三浪五嘅一浪嘅子浪就係4370可能係頂嚟嘅。咁啊應該係要落嘅，去一去咧就352咧就試一試翻係4300樓下，應該又係咁樣樣嘅。但係咧就亞洲市咧就的確咧係4330嘅頂鬼住嘅，佢係上唔到去。咁啊但係落咧佢又落唔到去喎，好奇怪，落唔到去喎。咁落唔到去咧，落唔到係都落唔到4300樓下。咁點咧就去到美國市咧就正式開啦。咁啊美國市咧夜晚8點後咧，佢又夾翻上去，然後仲衝穿埋4330。咁啊然後最高咧就去到。真係咧個標咧個鐘咧冇咁準啊！就星期四凌晨2點鐘 FOMC 開會，踏正2點咧，佢就升到4383。咁啊，佢衝穿咗4330呢個左右嘅阻力位咧，然後傷過4383咧，就嗰度有成50蚊美金。咁啊，對啲大好友嚟講咧，覺得喂冇死啦嚇，因為點解咧？喂，似乎真係下邊就有頂住唔穿，咁啊。仲要殺上去衝穿埋嗰個阻力4330左右嗰個阻力，咁又升到4383，咁啊仲唔衝上4400？咁啊似乎咧即係黃金真係好鬼強喎嚇，咁啊三浪五喎似到足喎，三浪五嘅一浪，咁啊結果咧咁呢個世界咧就係咁樣噶。美國市咧大家記住啊，美國市嗰個交易量咧，因為佢係夜晚8點開啦，歐洲未收市啊嘛，歐洲就係凌晨1點前先收市，咁變咗咧就係。我哋夜晚8點至到凌晨1點呢段時間咧，嗰個交易量特別大嘅，因為係叫市場共振啊，就係美國同歐洲兩個市場一齊開，咁咧就係個成交量係好大。咁而且咧，我哋成日話就係美國市咧喺呢段時間啦，特別即係夜晚我哋8點至到凌晨1點咧，佢係決定咗個方向嘅。點解咧？因為呢個係真係幾廿年歷史嘅。點解咧？因為美國嗰個成交量咧係好大嘅。好大過你亞洲市或者純粹歐洲市係好多嘅咁所以如果當你凌晨當呢個夜晚8點鐘香港時間去到呢個凌晨1點咧，加埋歐洲市仲未收咧，咁嗰個成交量特別大。咁所以我哋就話咧係夜晚咧係凌晨8點夜晚8點至到凌晨1點呢段時間，特別喺呢段時間啦，就嗰個美國市咧就決定咗方向，即係美國加歐洲啦，就經常咧就引導咗個方向。咁然後咧就係到凌晨1點後咧，歐洲就收啦。咁跟住咧就去到凌晨5點咧，呢幾個鐘頭咧就係美國嘅晏晝時間啦。咁亦都有一個呢個指導性嘅。咁所以去翻亞洲市啦，因為我哋日頭啦咁好多人咧就夜晚就唔會做呢啲買賣噶啦，因為瞓覺啊嘛咁就影響身體健康。咁你又會點咧？咁咧好多時候亞洲市咧就會係跟方向嘅。咁如果係美國市點行咧，即係通常亞洲市都會跟一段會係咁樣嘅。好啦，咁話俾大家聽啦，咁FOMC 開會啦，咁踏正咧2點咧就奇怪啦，佢由4383咧突然間一開就我都有睇嘅，咁佢一開咧就已經砰一聲就跌咗成40蚊咁，已經跌翻落去4340樓下，跟住好快，咁嗰個波幅咧就又好驚人啦，咁一路咧就掃落去，一路掃到4300樓下，咁掃到4300咧就大概4200幾咯，我唔記得4270。260左右，跟住佢又彈翻上去喎，咁彈到幾多咧？就4330又係4330嗱，所以呢個咧就叫銅牆鐵壁位4330一係都上唔到啦，上唔到，咁然後跟住由4330就碌到落去，咁跌到最低幾多咧？咁碌到咧就連嗰個裂口都冇埋啦，就跌到4218，唔多唔少因為咧就
上個星即係前個星期五啦嚇，即係上個星期五收市係42119啊嘛，咁佢咧就成個裂口咧就補晒，啱啱就4218，咁啊然後咧就收市咧佢上翻去啲嘅嚇，上翻42好似係唔知5幾咁樣樣啦，咁咧就上翻去啲，咁成個裂口咧就冇咗啦。咁咧嗱，一個裂口冇咗咧，加上跌到咁樣樣咧，咁咧好多人咧啲大好友都唔信嘅，嘿，冇咗裂口啫，咁你唔係 break away gap 啫，咁你咪當嗰個4218咪係二浪嘅調整咯，係咪啊？即係3511又好，351又好上升，跟住你呢個352或者3512咁啊跌到4218，咪 OK 啦，係咪啊？咁好啦，咁你啊以為 OK 啦？星期四咧好啦，咁啊凌晨 FOMC 開完會之後啦，咁啊去翻亞洲市啊，咁咧就4218上翻嚟之後咧，唔再跌喎，真係唔再跌喎，咁啊然後亞洲咧就係咁砰砰聲衝，又衝翻上4300樓上，又衝翻上4300樓上，咁咧大家咧就啲大好友啊，黃金信徒，我而家加埋個名叫黃金信徒啊，因為舊年咧就即係黃金升咁犀利，就多咗一大班咧黃金信徒大好友喺度嘅嚇，咁好振奮啦，係咪？雖然個 break away gap 補咗咧，但係咧好快咧，好似火箭咁咧，一個亞洲市咧就一朝早咧就已經砰砰聲升翻穿4300，就上到最高4330。不過咧開心冇咁早，又係4330頂住，真係又係4330，所以我叫呢個咧已經係咧係可能係歷史。未來啊，我唔肯定啦，可能未來唔知幾耐啦，幾多個月、半年、1年後，你都未必見得翻4330都唔出奇噶啦，因為又係上翻去再一次，即係咧呢個4330咧，經過好多次考驗，亞洲、歐洲，甚至咧最主要就係 FOMC 開會期間咧，歐洲、美國市即係美國市啊，自己即係衝上去嘅時候咧，都係試過上翻4330，又頂住 C 落翻落4118嘅。咁所以咧好啦，咁啊，原來星期四咧亞洲市上到4330又頂住之後咧，跟住過到晏晝啦，晏晝啦，星期四晏晝啦，咁啊歐洲市未入之前咧，突然間咧就好似個人咧就變咗，即係變咗性格咁，即係你咧就係咁衝之後，佢衝上去4330最高，咁啊喺4315至4330之後 trade 啦，即係都喐咗幾個鐘，咁然後咧到晏晝開始咧就哇變晒樣。由4330咧，慢慢咁碌落去，一路碌落去啊！咁啊，碌到咧夜晚咧，其實就未到噶啦，已經4300又穿鬼埋。咁啊，跟住到夜晚咧就4250左右嗰啲位。咁去到歐洲市美國咧就星期四夜晚咧，咁咧就係呢個咧係喺呢個4250左右徘徊啦。咁然後跟住咧去到星期五嘅凌晨，嗱，記住一樣嘢啦。因為咧就啱啱星期五咧就美國假期嘅，咁所以咧啱啱過咗呢個星期五咧就美國市咧係冇嘅，係休市嘅夜晚，咁啊所以咧啱經過呢個星期五嘅夜晚咧就係呢個得歐洲市嘅啫，美國冇開市嘅。咁所以星期四咧美國市咧就係4250左右，中間上上落落挫嘅。咁啊挫完之後咧佢收市咧就收4200，好似係你等陣先啊，好似係4200幾嘅，睇睇先。4200係啦，就跌翻落去嘅，就收哇係好犀利嘅。其實咧就美國市凌晨5點咧，我冇記憶冇錯咧就4210左右啦。咁但係咧因為去到亞洲早市澳紐市咧就好鬼快跌鬼穿咗4200啊，咁啊所以落到4188。咁咧其實美國市咧就都係向下嘅，都係向下嘅。咁然後咧就去到星期五朝頭早咧，即係啱琴日咧，咁就即係我講啦，亞洲市咧就順住勢做嘅，咁啊向下咧就一路好快地，澳紐市都一開咧都已經係跌穿咗4200，一路跌咧，咁啊亞洲咧就跌到最低咧，係真係跌到你得人驚啊，4121，咁然後就反彈上4170幾咁樣樣啦，咁啊歐洲市入咧嘅時候咧就亦都係上唔翻4200啦，咁啊喺大概最高4180左右咧，就都係到頂嘅。咁然後咧就中間嗰幾廿蚊咧就上上落落啦。咁然後咧就收市咧就係4158啊。咁啊歐洲收，記住呢個禮拜收市咧，因為美國星期五冇市咧，就收市嗰個價咧就係歐洲市做出嚟嘅。
就係4158。咁成個禮拜咧就咁樣樣啦。簡單嚟講咧就係頭兩日咧就喺高位就裂口高開，咁啊好有大開心啊。咁但係咧跟住星期三開始一路咧就碌啦，即係 FOMC 開會之後咧就跌，咁啊跌到星期五咧就最低4123，咁啊然後咧就收4158。咁咧呢個情況咧就真係咧我要講句咧，咁啊又係360度變啊，咁啊好大鑊。點解咧？嗱，真係又講好大鑊啦。點解大鑊咧？就係因為嗰個4300跌完啦，咁啊本來4218咧啲好友以為喂3512或者352咪魚鬼咗嘅，唔係喎，一路殺落去，殺到咧4200冇埋咁啊4160嗰啲都唔係位嚟嘅，一路跌。咁咧唯一一個位咧，點解佢唔會亞洲市或者歐洲咧會再試4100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原因好簡單嘅。如果用波浪理論數咧，你4023上到4383咧，升咗360蚊。咁如果跌落嚟嗱，二浪咧嗱，我要講句二浪嘅跌幅咧，我嘅經驗佢可以真係跌到咧係黃金比率0.786嘅。咁你攞360蚊計一計咧，0.786咧減翻落去咧，啱啱就係4100。咁所以咧4100呢個位咧就係即係好有，即係如果你用3浪5維持呢個數法咧，你4100咧係最後防線嚟噶啦，差唔多咁講。咁你話都仲有少少希望咧，就0.886啦。咁日即係呢個真係極罕有啦。0.886就嗰個位就40644064。咁所以有咁嘅原因咧，就因為你亞洲市就好少夠膽咧，就自己去即係破一啲大嘅阻力位嘅。咁歐洲咧入嚟咧都好咧，星期五咧就都冇呢個膽量去試。咁所以咧就4100暫時未穿。不過大家聽住啦，暫時未穿咧，就啲好友咧就唔好開心喎。因為咧我今日咧會要同大家咧繼續用翻咧係3大方向。第一咧就呢個情緒面呢個咧係我自己交內嘅，好多咧分析員咧或者係同你講黃金版咧都冇提過情緒面。跟住就基本面同埋咧呢個咧技術層面3大層面咧，我同大家分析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就有超過80%嘅機會啦原本我想出特別版嘅，咁原來我發覺出特別版都幾大鑊嘅，因為上一次咧就4366穿鬼咗咧，我就特登出個特別版咧就提醒大家，真係會插落去噶，呢次唔係狼來了。咁結果真係跌到4023，咁呢次咧就啱咗嘅。不過佢咧就冇直接跌穿4000，咁俾啲好友咧，啲大好友信徒咧仲有希望。咁而我亦都咧係跟住咧上個禮拜嗰集咧就同大家講咧4023位4000唔穿喎，咁有機會咧就3浪5嘅一浪上升咁呢個咧係按個資料去計啦。咁但係當然咧我哋亦都唔能夠排除真係4000會跌穿。咁所以我上個禮拜咧俾大家睇嗰啲波浪咧。有5個 table 嘅，咁我就係基於咧就4023即係4000唔穿咧係做出嚟嗰 table， 咁咧亦都係做咗個 WXY 浪，咁好完整嘅。咁大家如果有睇我嘅片咧，或者你用嗰個 link 嗰度咧，你都可以 download 翻嗰啲 table。咁但係咧呢個禮拜咧出咗啲大事咧，就 FOMC 開會，好啦，咁咧就結果咧依家咧就真係變得好犀利啦。咁4002又穿位埋，依家係爭過4001嘅啫。基本上4001如果穿埋咧，咁咧就35咧都唔使諗。嗱，呢啲咧就係我哋叫講嘅咧係咩咧？叫牛熊分界線啊！如果你炒股票經常講咧，呢個牛熊分。咁啲人咧就會話：喂，嗰啲咩200日平均線穿鬼咗啦，係咪啊？咁應該係都應該係唔掂噶啦。咁嗱，佢又唔錯得晒嘅嚇。咁依家咧，只不過咧就如果你數浪咧。你係仍然仲有啲希望嘅咁但係咧依家咧呢個希望咧就越嚟越低啦。如果你問我咧，嚟緊我同大家分析咧，就有80%，我可以粗略咁講啦，80%機會咧4000係冇咗噶啦，就會穿落去穿落去。咁然後咧咁因為咁嘅緣故咧，我一陣咧會俾大家睇嘅 table 咧，新嘅 table 咧就上個禮拜 table 咧，一旦4000跌穿咧，之前俾你嗰啲 WXY table 咧就唔準噶啦唔啱噶啦，咁可以平埋一邊噶。咁我咧就依家咧今日咧就會基於3大面咧，技術面、情緒面同埋呢個基本面咧，去同大家講咧，就點解我會覺得咧有超過80%機會咧係跌穿4000。咁
如果呢個係事實咧，我假設咧佢跌穿4000咧，我亦都做咗一啲嘅新嘅波浪理論數出嚟嘅一個 table 俾大家去參考。咁一陣咧，你無論喺熒光幕又好，或者咧係喺 Google Drive 睇下我團隊點樣整啦。咁咧你可以，如果係熒光幕睇唔到嘅，你可以喺 Google Drive 嗰度咧，你嗰條 link 咧，你可以 download 晒啲 table。而且咧，我今日咧嗰個資料好豐富嘅，除咗嗰啲波浪理論 table 之外咧，我亦都有一啲咧，我哋上個禮拜同大家講咗好耐嘅，講 DFII 10啊、US 10Y 啊。就大家唔好成日睇住 US 10Y 嚇，要睇 DFI 10啊，同埋睇個 break even。咁咧好多人咧就話俾我聽話，我真係唔鬼明喎嚇。咁你可唔可以俾多啲資料我？嗱，咁我亦都咧呢個亦都出埋一啲嘅 table 俾大家睇下，就係咧呢個 DFI 10同埋 呢個 break even 咧，相對咧係影響個金價咧係升一跌嘅。亦都咧係有一個咧係更加多啲嘅資料，就係呢個咧係 DFI 10，即係實質利率咧。同埋呢個 DXY 啊，美元美匯指數嘅我哋叫 DXY 咁同埋嗰個經濟啊，經濟強弱好壞咧，呢三樣嘢咧綜合埋之後咧，係影響呢個黃金升跌嘅。咁嗱呢度咧係好有教育意義，同埋咧你攞咗啲表咧，第日咧你就攞住呢啲咧去做咧，你就即係基本上咧，我諗啊90%都唔會錯嘅啦，因為歷史落嚟咧，其實睇住呢啲咧做咧，你咧就大方向咧你就唔會錯得去邊噶啦。咁唔好聽啲人講咧，就話咧，喂，依家咧要買啦嚇，4100、4200買啦。嗱，咁我一個度咧都曾經咁講嘅，因為點解咧？我4366咧，我錯過一次啦。咁階段性咧，我都嗰陣時我用呢個情緒指標就話階段性咧，佢係有機會係見底，嗱係階段性。咁但係咧去到4023嗰陣時咧，我都發覺咧。依家睇翻咧，就真係可能真係階段性嘅啫。嗱，咁你會話喂，咁你既然係階段性，咁即係唔係大底啦？咁但係我亦都要講句嘅，嗱，去到嗰啲位咧，我哋係暫時定佢係階段性，但係佢亦都有機會，如果係升得好嘅即係啲浪又清晰啊，好多嘢係配合到咧，咁佢係會有機會咧，係由階段性嘅底咧，係變成真係嘅四浪底嘅。咁當然啦，咁4366嗰次咧就錯咗啦咁。當然啦，我亦都講過啦，436嗰次咧，亦都有一個好資深嘅分析員咧，即係日日都出嘅 YouTuber 咧，係嗰日咧跌到436咧，都鼻哥窿都冇用啊，叫大家唔好買住，真係會跌到落去咧。佢又冇講話4000跌穿喎，不過話聽咧就話喂4200、4100㗎，會跌到落去嘅。咁咧就叫大家都唔好買住，結果咧佢又錯鬼咗啊，因為4366就上翻去4595嘅最高。咁咧當然啦，事後咧我哋都知道咧係俾佢呃咗啦，上4595嗰個咧就即係呢一浪咧就唔係。呢個嘅四浪大底嚟嘅咁樣，咁然後咧今次4023咯喎，咁我哋咧上個禮拜咧都會假設咧佢真係有機會係四浪嘅大底嘅，因為咧好多人啊，包括咧我亦都講啦，有一個係做 day trade 好叻嘅 YouTuber 咧接受過咧訪問咧，就係咧話咧喂最高啊上4900啦。咁其實佢都幾叻㗎啦，因為咧最高咧係4889 4889即係爭11蚊啫。咁其實嚴格嚟講都啱啊。咁咧就叫大家咧就4100先好買啦4100買。咁咧佢又有咁嘅估計嘅。咁唔好話淨係佢啦。咁每日開 live 嘅嗰位資深嘅即係我話叫做分析員又好，即係呢個即係 trader 啦咁 trader 啦咁佢都。會覺即係提示過咧，就係話喂，有人同佢講喂跌到落4200喎咁樣，咁依家唔止4200添啦，4100、4000幾都有啦。咁咧好多人咧就因為俾個4098班鬼住你啊嘛，咁所以咧就認為咧就係咁上下啦，就4100左右咧就係底嚟㗎啦。咁所以咧仍然好多我唔知啦，就叫唔係波浪，叫黃金信徒，就覺得咧就呢個咧4100或者4000咧。點都唔會穿㗎啦咁亦都上個禮拜咧就即係4098咧就穿過咧，但係都係澳紐即係交投好薄弱嘅時候跌鬼咗落去啫。然後咧就最後都上翻去啊，係咪先啊？咁已經趁住美伊戰爭有機會有協議，咁嘣一聲彈咗4245咁樣樣4100、4200啦，上翻去水面。大家咧都覺得今次仲唔係嘛？今次仲唔係？今個禮拜初咧有個 breakaway gap， 更加咧啲大好友咧就振奮。不過嗱，大家咧聽我分析咧，我就同其他人唔同嘅。我哋有講多一樣嘢叫情緒面。情緒面嗱，你會發覺如果你哋係做呢個黃金
白銀炒賣啊，或者你甚至買股票都係。當你咧出現一樣嘢係咩咧？情緒上頭。如果你一情緒上頭咧，你就要好小心。如果你自己個人都情緒上頭咧，好多時候咧真係話俾你聽咩？係危險啊，係會錯嘅，係會錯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嘅呢個多空比例情緒指標呢方面嘅發揮作用。咁所以咧就係話咧，當你咧係黃金信徒相信咧4401咧係四浪底嘅時候咧，咁呢個底咧就真係好似俾人講到咧，未係都已經講到係呢個不鏽鋼底嚟嘅，又唔會穿噶啦。嗰度咧你就去買得噶啦。咁啊，我咧上個禮拜都係假設咧係4023係底。咁好啦，但係呢個禮拜就唔同啦。好啦，同大家分析下啦，三大方面啦。嗱，先講下咧呢個技術層面。嗱，技術層面嗰啲SMA 啊，嗰啲移動平均線已經跌鬼穿咗咧，200天咧就唔使再講。記唔記得我講過一個咩啊 ？Triangle 啊，大三角啊 ，Big Triangle。咁呢個 Big Triangle 咧，大三角咧有一個 YouTuber 咧就好得意啊，佢哋本身咧就唔係專講呢啲黃金白銀嘅，咁啊佢又唔知點解咧就係畫咗個三角出嚟，不過佢個三角咧我睇極都唔明啊，我都唔知係點畫嘅，咁啊畫到歪嚟歪斜都唔知係點。嗱，我嗰個三角咧就好清晰嘅，大三角你冇嗱，我俾你睇個 weekly 圖咧，同埋呢個daily chart 同埋 weekly chart 咧出現呢個 big triangle 咧，其實係同一個 triangle 嚟噶，只不過係用 daily 同埋 weekly 睇嘅啫。咁咧嗱呢個咧睇翻個 weekly 圖咧，嗰個 triangle 嘅上面嗰條斜線畫落嚟喺邊度咧？係5597，今年1月嘅。咁然後跌到落去呢個4400之後彈上去5419，嗰個連出嚟嗰條線嚟嘅，即係5597同埋5419連出嚟嘅一條斜線向下嘅呢個 triangle 個頂嚟嘅，頂部阻力。下邊嗰條線咧，嗱呢條線好鬼有意義嘅，唔係亂畫嘅。呢條斜線咧，其實你拉長啲睇翻咧，呢個 weekly 圖嘅左邊啊，左邊咪有一個另外一個細三角嘅。嗱呢個細三角係咩啊？就係上年年中啊4月咧去到3500高位，跟住咧就橫行咗4個月啦，5、6、7、8月到8月尾咧 Jackson Hole 會議之後咧就先至咧就衝穿咗3420左右嗰個上面個阻力位，就一路叭叭聲向上衝。咁有4個月橫行嘅，咁嗰個咧就係細三角。嗱，你有冇睇到咧？我呢條斜線咧就喺嗰條細三角下邊個底部3310，即係佢跌到嗰個位唔再跌啦，好有重要意義嘅。因為佢跌到3310唔再跌之後咧，就8月尾咧咪開咗個叫 Jackson Hole 年會嘅。咩叫 Jackson Hole 啊？嗱，又同大家講下啦。美國聯邦儲備局咧每一年咧年中咧就8月左右咧都會係邀請咧G7咧啲西方主要國家咧嘅央行財長就去 Jackson Hole 咧美國個地方咧就開呢個會嘅，大家咧就去交流下咧所有咧對於經濟啊各樣嘢嘅前景啊同埋咧一啲財政政策嘅一啲嘅意見嘅。咁所以咧嗰個會咧就好鬼重要。咁舊年8月尾咧就喺 Jackson Hole 開完呢個會之後咧就由3310築底，然後就叭叭聲咧升穿3420，就係咁係咁衝啦，就升到5600啦，或者5597。咁你諗下5600減3400或者3310啦，就嗰度咧好誇張啊，升咗2300蚊左右，而且係幾耐升咧？8月尾之後就幾多？9月、10月、11、12、1月尾5個月，5個月啊！我手指都打出嚟啦，5個月真係好快升咗2300蚊美金。咁呢個咧就係超級三浪大牛市嘅。咁我呢條斜線咧下方阻力位咧就呢個3310拉上嚟嘅，就拉到乜嘢咧？就今年咪跌到最低4098嘅，嗱就係掂住4098，然後仲有一點嘅，嗰點咧就係我啱啱咧就隔咗2個月停咗之後咧就開翻講 live 咧講金銀走勢咧第一集講4366，嗱就連住佢啱啱就掂住4366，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就覺得呢個階段性底部咧就有啲機會係四浪底嘅，因為佢係由3310連上嚟4098連上嚟噶嘛，啱啱跌到4366就唔穿，跟住就升啦，係嘛？咁所以呢條下邊嘅阻力線咧意義重大啊！3個大位，舊年8月嘅底部3310，
唔穿，跟住就升到5597，跟住咧另外一點就4098跌唔穿4098就上到4889，升咗差唔多咧，係成800幾蚊啊，800幾蚊係咯，800幾蚊噶啦嚇，咁好犀利。咁然後咧4366又頂住喎，就上4595啊，上4595。咁啊，都升咗200幾蚊啊，4595、4366咁啊，203蚊左右啦。咁好啦，咁啊大鑊啦，我咪同你講過嘅，大三角跌鬼穿咗。上次個特別版同大家講啊，大三角跌穿咗咧，嗰個位大概4380、90左右啦，係咁上下。穿鬼落去咧，我咪出特別版話喂唔掂啦，呢次真係唔係浪來了啦。咁啊，結果佢真係跌到落去啦，咁啊4000冇穿啦，咁啊依家上翻嚟，又再第二次呃下你喎。呢次呃下你，睇到個三角上翻去最高幾多啊？即呢個 FOMC 開會嗰日啊，夜晚啊，凌晨2點前啊，就上到4383，啱啱就喺嗰個大三角個位咧上唔到去。咁呢個咧我可以叫咩咧？如果大家咧有睇過頭肩頂或者頭肩底或者頭肩頂形態啦。頭肩頂如果試穿頸線落去嘅時候咧，跌到半路中途咧上翻嚟咧，我哋叫後抽。咁呢個後抽咧就會試翻條頸線嘅。如果唔上破翻頸線跌落嚟咧，咁就會向嗰個頭肩頂量度嗰個目標進發噶啦。咁呢個咧，你睇睇啦。雖然呢個唔係頭肩頂咧，但係呢個係喂搞咗成4個月醞釀出嚟嘅大三角喎。呢個大三角跌穿咗，非同小可啊！咁然後咧，佢喺4023嗰度咧就上翻去最高4383。咁呢個咧我都可以視之為咧係一個後抽。咁後抽上去咧上唔翻呢個三角圓形上邊啦，最高4383，真係咧好準嘅，上唔翻去之後咧跌翻落去，咁跌翻去點咧？嗱，呢個周線圖咧又係出陰燭。咁即係咧，過去3個禮拜咧都係陰燭向下嘅，紅色啊，3支陰燭。咁啊呢一支陰燭咧更加經典，因為後抽上翻去咧穿唔翻上去嗰條阻力線啊，4383之後咧就跌翻落嚟。咁咧即係話俾你聽咧，各位大好友，你真係唔好唔信啊！即係我唔理你用咩浪數又好點都好咧。嗱，我講過啦，雖然我每個禮拜都成日講好多波浪，但係咧波浪理論咧係因為你每個時間咧都經常有唔同套嘅波浪咧，係講緊升一日跌嘅。咁你如果數得浪多，你頭暈嘅，亦都咧係攞嚟參考下好啦，就唔好咧係即係信晒個波浪。但係大三角4個月，經過4個月挫上挫落，最後跌穿底部，而呢個底部係由3310、4098同埋4366咁樣連成嘅一個底部。呢個底部咧穿咗咧。再後抽上去4383都穿唔翻條頸線咧，嗱，各位大好友，你真係要認下命啦，真係要認下命。咁咧呢個技術分析我都唔使同大家再講其他啲乜嘢嗰啲 RSI 啊嗰啲咁嘅指標啊或者 MACD 啊嗰啲咧就比較係睇4小時啊或者係最多睇日線啦。咁然後咧就係啲1H 啊1小時圖咧做 day trade 嗰啲人咧，短線嗰啲人咧就睇嗰啲多啲。但係你而家睇呢個大三角咧就真係唔掂。咁咧冇啦，所以點解話咧我會話80%以上機會咧呢個4000會穿噶啦。3個禮拜3支陰燭，然後咧大三角跌穿後抽又上唔翻去。呢個我係第一個理由話俾大家聽啦，係技術分析方面咧就80%以上機會玩完。真係進入熊市。熊市係咩啊？跌。好，第二啦，基本面咧，好啦 ，FOMC 開完會啦，大家都講啦，唔好再講 Kevin Walsh 講嘢有咩分別啦，呢啲大家都睇得太多太厭啦，聽得太多啦，其他 YouTuber 都講過。我同大家講一啲新啲嘅，就係上個禮拜講嘅 DFII 10啊，叫大家唔好用呢個 US 10Y 嚟做講啊。點解咧 ？US 10Y 有機會錯噶嘛？我同你講過2020年啊。1266升到呢個對唔住係啦，呢個三浪裏邊嗰個細浪啊，即係1266升到2078嗰部分咧，咪係試過咯。2019年5月升到2020年8月咧，其中一大部分咧嗰陣時咧嗰個 US 10Y 係升嘅，US 10Y 係升嘅。咁但係如果你 US 10Y 係升，
然後嗰個 DFI 10咧嗰陣時又係唔，但係唔升唔跌啦，當你又唔升唔跌，咁然後個 break even 又上升咧，咁即係代表咩啊？就代表係炒通脹啊！嗰一年咧呢個1266升到2078係炒通脹啊！咁咪所以話啲黃金，喂，通脹高，啲人話買黃金咧，嗱就係嗰一年啦。但係唔可以次次，大家千祈咧唔可以次次都話喂通脹高啊，黃金都會升嘅，唔會跌嘅，係嘛？咁啊睇利率減息，咁又黃金又升，通脹升，咁啊喂黃金又升，咁你咪升晒佢，唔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好多分析員全部都攞 US2Y、US10Y 講咧，唔好信晒。因為有試過係錯嘅，如果你攞嗰個位嚇，咁因為如果個通脹預期係上升，而係嗰個 US10Y 都係升咧，咁咧其實你咧係可以係做多嘅，其實咧黃金係會升，咁呢個咧就係2020年2019至2020年嗰個浪啊，3浪1，我而家叫做3浪1啦，嗰個情況係咁樣樣。好，依家咧我哋睇到咧大鑊啦，我同大家講一個好重點嘅消息啊！如果你有 Trading View 咧，你自己上去睇下呢個DFI 10，DFI 10咧，我咪上個禮拜咪話嘅，哇！如果係跌穿呢個2.1，喂，咁啊掂啦，咁啊有機會咧，真係炒通脹，哈，慘啦！唔係啊，上個禮拜跌過1-2點啊，2-3點個 BP， 依家你睇嗰個 DFI 10 2.23啊，嗱。2.23點啊？最高都試過咧，最近咧呢排呢幾個月都係2.21咋，2.21都穿埋啊，2.23啊，佢一升咧升咗9點子，咁咧就大鑊。2.23嗱，我哋咧有陣時咧，如果你乜都唔睇咧，你就睇住個 DFI 10咧都冇乜點錯。如果 DFI 10升咧，我同你講咧，黃金係冇運行嘅，係冇運行。咁好啦，你就睇一睇咯。睇埋個 break even， 即係通脹預期。依家咧嗰個 US10Y 咧就 4.455 ，Trading View 有得睇嘅 4.45， 你減 2.23， 減出嚟嗰個數咧就係幾多啊？嗰個數就2.2， 你等啦，呢個係 2.225 啊，係 2.3 都穿埋。好啦，咁即係話咩咧？你個 US10Y 又升 ，DFI 10升，不過個 DFI 10升。嗰個幅度啊，係勁過你個 US10Y， 咁所以嘅通脹預期咧就下跌。通脹預期下跌咧，黃金係點啊？我話聽下就唔係跌咁簡單，係叫做大跌，大跌啦啊，大跌。記唔記得我出特別版講過俾大家聽啊？大跌啦。嗱，依家我再講多第二次啦，就大跌，話埋俾大家聽。嗱，如果你話喂，我係都唔信嘅，基本面俾多個數你 ，DFI 10實質利率。再配合經濟，配合呢個美元啊，三樣嘢，即係3樣嘢。如果你3樣嘢配合咧，即係我同大家講聲，會社交有少少傷風嚇。咁啊，3樣嘢夾埋啦，基本面，即係你唔信啦，你唔好成日啱同我講呢啲咁嘅乜鬼嗰啲 US10Y 啊，咩 DFI 10我都聽唔明。好，俾埋大家睇，大家最容易明嘅美元 DXY， 我哋叫美匯指數，我哋簡稱叫 DXY， 同埋依家經濟。好啦。你唔好計個 break even 啊，當你唔明啦，好嘛？實質嚟到升啊嘛，升到 2.23 啊，破埋 2.21。DXY 你自己睇下，我都冇眼睇啊。DXY 咧，琴日升到最高咧係101.3， 101.13，收市100.76。嗱呢度咧又有一個技術位咧，哇！真係技術位加埋呢個咧基本面相配合，真係你都死得啊！真係。即係你唔好唔信，我話八成以上機會大跌咧，即係我俾少咗。如果你問我，真係90成機會。點解？我話俾大家聽，如果嗱我有一個圖俾埋你嘅，叫 DXY 嘅一個 weekly chart，DXY 嘅 weekly chart 呢個美匯指數圖。咁你哋睇得到咧，就係舊年2025年7月左右咧嗰個頂，咁啊連上嚟嘅，咁會出現咩咧？出現咧就3個頂啊！大家睇一睇呢幅圖啊，即係 DXY 嘅 weekly chart， 3個頂，大家睇睇啦。嗱，我翻個圖先啊，大家睇唔睇到啊？
第一個頂咧就係2025年咧，係大概係對唔住，係再過啲係2025年咧係7月尾，記唔記得 Jackson Hole 幾時開啊？8月尾 ，OK。咁啊，嗰度頂一頂住咧就跌落嚟，咁你記唔記得點啊？美匯指數下跌咧就黃金有利黃金啊嘛，即係美金跌嗱，好簡單，我唔好成日講 DXY，叫美金，美元跌，通常黃金升嘅嗱，明唔明啊？呢個咧就最簡單啦，好多人都會識講。咁咧嗰次咧加埋 Jackson 開會咧，阿鮑威爾咧就偏鴿嘅，完全係非常鴿嘅言論會減息咧 ，confirm 嘅減息咧，咁啊結果咪美金咪大跌咯，咁然後8月尾之後咪叭叭聲咯，咁啊黃金咪抽2000幾蚊咯，一路升到5597。好，跟住第二個頂咧就係今年11月初喎，哇11月啊，11月咧又係3次個頂咧都係周線咧都係唔穿，咁嗰陣時咧結果咧又點啊？繼續升啊，黃金咧。即係升穿咗3420之後一路升嘅，但係中間唞個氣嚟噶嘛，試過好似有個位4383左右啦，我唔記得係咪嗰段時間啊，有可能真係可能嗰段時間，咁咧都係頂住，美匯指數上穿唔穿，結果咧幾次試過咧 weekly chart 咧都係唔穿，結果又跌翻落去，咁咪結果點啊？咁啊黃金又升咯，即係升到你唔信啊，以為4383係頂嘅，結果佢唔係啊，試完落嚟跟住再上啊388呢個。4386 48係啦，我唔記得即係或者睇翻個圖啦，係啦，咁啊好啦，咁啊然後跟住咧就幾時啊？今年呢個3月頭都係試過嘅美匯指數，再試過一次，喂三頂不破落翻嚟，喂大好友開心啦係嘛？喂今次大鑊，你數一數咧係。如果三頂破咗咧，唉，認命嗱。今次咧其實星期五咧嚴格嚟講破鬼咗噶啦。點解咧？佢係升到咧係穿咗嗰條阻力線，上到101.8，101.8啊，101.8係101.13。咁然後咧收市啱啱就擲鬼住咗咧，係掂住嗰條阻力線。咁咧基本上咧你可以當呢個小後抽啦。小後抽啦嚇，咁呢個美匯指數咁樣升法咧，第三樣去翻呢個基本面，實質利率升啊嘛，升穿 2.21， 一升9點至 2.23， 美匯指數 DXY 升穿咗阻力位，去到 101.13 最高，然後美國經濟而家點啊？好唔好啊？梗係好啦，唔好啲美股點樣咁升啊？大家睇下嗰個失業率啱啱咪早輪公布咗個 non-farm payroll 嘅10幾萬人啊，跟住4月份又修訂，3月份又修訂上10幾萬人，即係就業職位咧有成10幾萬個就業職位，連續2個月都係，點會經濟唔好啊？咁經濟好係點啊？咁啊經濟好咪唔使咁快減息咯，係咪啊？唔使咁快減息。好啦，實質利率又升，美元又升，經濟又強。跟住嗰個結果會點啊？黃金跌啊，唔知係跌啊，係大跌。好啦，大家講完啦，好簡單。我用基本面仲要配合埋咧呢個經濟啊 DXY 夾埋嚟同大家講埋。唉，大跌都係大跌。好嗱，基本面咧就同大家講咗啦。個 break even 都講不過有啲人問我啊，我都有睇大家啲留言評論嘅，不過咧我就唔會有時間做個答話，對唔住大家。咁我會有啲重要嘅咧，我都有值得講嘅咧，我會同大家講。嗱 DFI 實係點樣嚟嘅咧？我哋簡稱叫實質利率。呢個實質利率咧就係由美國財政部啊，美國財政部咧根據呢個市場嘅資料咧去計算出嚟嘅。喂，美國財政部計出嚟噶，唔係假噶嚇。咁然後經過咧係美國呢個聯準會咧係公布嘅。咁啊聯準會係咩咧？嗱，大家咪聽得多 FOMC 嘅 FOMC 咧就係聯邦儲備局嘅美國公開市場委員會。咁呢個委員會咧就係愛嚟制定咧呢個貨幣政策嘅貨幣政策嘅。咁呢個聯準會咧就係呢個 Board of Governors。咁咧就係咧係美國呢個中央銀行裏邊嘅一個體系。
咁佢哋咧就係一個簡稱，我哋叫聯準會嚇 Board of Governors。咁咧佢咧就係公布呢個 DFI 10嘅。咁呢個數字制定咧係由美國財政部制定嘅，咁啊計算出嚟嘅，就唔係求其亂噏或者估出嚟嘅。咁所以咧非常 reliable，所以咧我就係用 DFI 10，就唔會再用 US 10Y 嘅，因為有機會錯誤引導啊嘛。咁好啦，基本面咧就講咗咯，技術面咪講咗啦，大三角跌穿冇運行，基本面又係話俾你聽啦，大跌。好，最後情緒面嗱，情緒面咧嗱，我哋咧就攞到啲教訓啦。4366嘅時候咧，以為係底啦，即係暫時當佢嗰陣時階段性底，佢又曾經咧係跌到50嘅50-50多空比例啊，咁散戶嘅多空比例啊50-50，咁跟住咧又抽翻上去60，咁我就話過噶啦，如果佢唔跌穿50，再上翻60或者以上咧，即係黃金好難大升啊，咁啊真係冇運行啦，咁啊4366升到4595又掉頭落，好啦，今次4023。嗱，記住啊！嗱，今次咧跌落嚟嘅過程咧，跌到403，佢黃金咧嗰個高空比率曾經咧去到咧係70嘅，咁即係點啊？因為全人類都話咧4100左右係四浪底啊嘛，呢個係不鏽鋼底唔會穿嘅。咁結果咧，啲散戶點啊？唔會穿嘅，唔會穿嘅，買，越跌就越撈，越撈啊越低越撈，繼續撈落去。咁咧就曾經咧跌到4023呢段路裏邊咧。呢個當比例咧，曾經咧係 long sentiment 咧係上過70嘅 ，long sentiment 上過70，咁上過70咧，咁啊更加唔會升啦，因為你個散戶嗰個當比例咁高咧，喂，我係主力係嘛？嗰啲 big player， 即係我唔知邊幾間啦，或者大家都估啦，咪來咪嗰啲俾預測你嗰啲咯，高盛啊、大摩啊、細摩啊、花旗啊、摩根士丹利啊、匯豐啊呢一大堆，咁啊呢堆裏邊。我咪講過今年年初咧，絕大部分除咗花旗咧估3650之外咧，全部都話咧講緊6、7千、8千、9千、1萬都有嘅。咁呢啲咁嘅大好友咧，好啦，唉，真係大鑊啦。咁咧，咁佢你估佢會唔會真係話喂5千、6千、7千、8千佢買上去？佢會買上去。咁但係問題幾時買啫嘛？係咪啊？啱唔啱啊？幾時買啫嘛？咁佢可以唔係依家買，佢可以點啊？喂，個 sentiment 跌到30，好有比例係30對70嘅時候，嗰陣時可能真係見大底啦，好大機會啦。佢嗰陣時先買都得嘅啫嘛，啱唔啱啊？佢話俾你聽，我預測係，我話年尾啫嘛，年尾 who knows？ 我話年尾上到6千、7千、8千喎，係嘛？預測今年年底，咁而家都未到，咁佢未必錯噶嘛，啱唔啱啊？喂，花旗話預測年底。嗱，依家咁嘅勢咧，佢可能咧就花旗反而錯，點解咧？就真係有機會跌穿4000，好大機會，真係去到去3650，甚至我因會講啊更加低嘅時候咧，花旗啱咗啊。不過咧就唔係年底，可能真係好鬼快咧就跌到3650。咁啊，結果年底係咩價咧？唔好理佢啦嚇，呢啲咁嘅大行股咪到時年底大家再睇下邊個估中咯，係嘛？咁好啦 ，long sentiment 咧，佢跌到4023之後咧，上翻去。呢個最高4383咧，唉，真係冇，真係點咧？又出現呢個4366嗰次咁樣，佢又係咧由50咧躝翻上去60以上。嗱，今日咧星期五收市咧，黃金白銀咧嗰個 long sentiment 咧都係企喺60左右嘅，即係60歲成40，即係嗰個水平仍然係偏高，仍然偏高。如果我哋用呢個情緒面當比例睇咧。佢咁樣咧，我話真係唔會升得幾多㗎，大家明白未啊？咁所以咧，好快地啦，結合晒所有，第一係咩啊？基本面咧，簡單講，大三角衝穿後抽上唔翻去，3支陰燭 ，OK，咁咧大方向咧，即係中短期啦，或者你叫咩期都好啦，都係落㗎啦，啊！然後第二基本面就係講緊呢個DFI 10實質利率同埋個 break even 同埋咩啊美元 DXY 同埋講咩啊美國經濟幾樣嘢夾埋，全部都係指向咩啊大跌啦黃金大跌。然後第三 sentiment 多空比例散戶情緒
遲都係都唔肯跌穿50落去40、30，咁唯一點樣啊？咪真係要跌到好似我上兩集特別版話咯，真係散戶咧就跌到散戶咧係懷疑人生。我呢集咧就話俾你聽啦，就唔止係跌到散戶懷疑人生啊！我真係唔係講笑咁講，係咪真係要講到咧？我而家改口啦，唔係叫散戶啊，我叫黃金信徒啊！舊年出咗一班黃金信徒啊！我叫信徒咧就係淨係會估咩咧？就只升不跌嘅啊！你問佢咧，佢話中長期會升，不過永遠唔話俾你聽咧，中長期係幾多月幾時啊？長線會升，佢依家改口噶啦，好多都話咧係長線會升。就早幾個月唔係咁講嘅，就4100啊咁會升。咁我真係講啊，我真係唔係咁話懷疑人生，係咪真係要跌到咧？跌到啲散戶咧傾家蕩產，我要講句，即係你唔信啊嘛，係嘛？你唔信啊嘛？嗰個 sentiment 持續仲喺60甚至70，你係都唔肯跌穿50，咁啊真係咧要跌到呢啲散戶咧傾家蕩產，嗰個 long sentiment 去到30啊左右咧，30、35咧，到時真係見大底咧，嗰啲散戶都投晒行啦，咁先完，咁即係乜嘢？即係要啲散戶咧，即係大恐慌咯，係咪啊？即係依家為止都係未驚過嘅，驚驚地，驚少少。不過未驚晒，未驚過。好，再講。咁好多人同你講話央行買金嘅。嗱，呢輪咧好多 YouTuber 咧攞呢個理由嚟講啊，央行買金。嗱，我同你一講啦，數量，央行買金咧一年咧，你睇翻數字咧就800幾咧至到1000噸黃金。你知唔知每日嘅成交量幾多？你計翻嗰啲安士數計翻咧，黃金咧每一日嘅成交量咧都500幾噸，喂，每日都500幾噸啊，500幾噸，咁你央行買一年先買嗰800幾至1000噸，嗱，咁所以個央行買金咧係唔會幫你同我咧係將啲黃金掃上去噶，明白未啊？佢只會為大家帶嚟咩啊？一啲心理。即係心理上咧嘅一種嘅支持，有央行買金喎，哎呀最近咧中國咧就連續19個月買金，不過咧就早輪升得好高咧就買少咗好多係嘛，買幾噸啫，咁依家咧最近呢2個月咧又恢復買多咗好多啦，咩20幾噸啊咁樣樣，不過你聽埋個數字啦，20幾噸啊，你對個市場一日500幾噸啊，九牛一毛，知唔知啊？所以咧唔好再信咧啲央行，即係同你講。即係我再同你講一次，即係如果話咧央行買金係會令到黃金唔跌，你真係咧，你聽完嗰啲人講咧，你又唔該咧，你又得啖笑得啦，好唔好啊？好，講晒啦，全部3樣嘢話俾大家聽咧，全部都係大跌，但只向下跌。咁我只係唔出特別版啫，係嘛？咁我睇下仲有啲咩漏先吓。好仲有個理由講翻白銀先，白銀嗱上個禮拜咧。臨尾俾咗個頭肩底你嘅，嗱記住咧呢個頭肩底咧，我都其實有講過嘅，係逆市嘅。嗱逆市買一個頭肩底咧，成功機會率記住係比成功嘅機會率咧係低嘅，即係如果你用50-50計咧，佢係危險啲嘅，佢係逆市啊嘛。咁而呢個頭肩底咧，成長嘅時數咧都係其實1個禮拜嘅啫，好短嘅啫，好短嘅啫。因為佢左肩咧66左右，跟住咧個頭咧就係呢個61.4，就係跌到最低嘅時候。跟住右肩咧就亦都係65.9，即係差唔多嘅。咁嗰個產生嘅時間得個1個禮拜咧，亦都其實係咧某程度咧成功機會都係低啲。再加上咧，我咪同大家睇翻我嗰集啦。你唔信你睇翻我集咧，我就冇講漏嘅。依家唔係話俾你聽咧，就自己打自己嘴。嗰條頸線咧係由左至右咧嚴重下傾啊嘛，咁下傾得又斜度又高嚴重咧，呢個頭肩底咧我哋搏一搏嘅啫。咁其實我咧講俾你聽咧，由68升到73，其實我已經打咗 discount。點解咧？因為佢量度嗰個升幅咧，個7蚊嚟嘅原本，咁嗰條頸線嗰陣時係68咧，如果你加7蚊係75嘅，咁我已經打咗7折，咪講咗嘅，咪計73嘅。咁結果咧佢就冇辦法啦。即係逆市就逆市啦，弱勢即係弱勢。佢最高咧就上到幾多？71.5， 71.5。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聽我講咧，如果你禮拜一買去裂口高開啊嘛，69。咁如果你禮拜一即刻衝入去買得69咧，
咁你咧點都升到71.5咧？喂，咁你都如果真係摸到頂71.5咧，你都賺2個幾嘅喎，係嘛？咁你賺唔到2個幾，喂1-2蚊你都賺到嘅。咁你話唔係喎？哎呀，我聽個朱波班天天講，喂73啊，我係都唔放，死硬唔放。其實你應該唔會輸嘅。不過點解啊？你一定要擺止蝕咯，係咪啊？嗱，我同大家講過，你一定要擺止蝕。你唔擺止蝕咧，最近尤其咁樣裂口啊，成日一個消息咧就裂口，一裂口咧，你冇止蝕咧就輸得好慘。你明白未啊？你好慘啊！所以好似呢個白銀咁樣，佢上唔到73，最高70.5之後咧，佢喺嗰個 gap， 因為佢條頸線係由左至右嚴重向下傾，所以佢原本係68咧，後尾係嗰條頸線一下傾咧，佢就去到66，去翻66點幾嘅67，我唔記得 exactly 幾多。咁所以咧，其實咧，佢跌翻落嚟嗰下咧，佢仲係有段時間未跌穿，嚴格嚟講未跌穿條頸線，咁仲俾啲散戶鋪有啲希望嘅。但係如果你係買嘅時候，你係69買，咁你擺個止損啦，咪擺69。你唔係嘅，你擺低啲，喂有個 breakaway gap 喎，咁你唔信嘅，咁你咪係擺68.5咯，佢補一半又好點都，咁你點都要擺噶。咁如果你擺一個位係68同69之間嘅止損，咁你損失有限啦，係嘛？你知唔知啊？你做黃金白銀炒賣，你要保本金啊嘛，你唔好即係話一味啊諗住情緒上頭諗住贏，咁你唔擺個止損位，咁你嗰啲辛辛苦苦舊年賺埋嚟牛市大升嘅錢咧，你真係我話冇錯噶，你會好快冇晒嘅，明嘛？咁所以我 assume 啫，你哋如果係做開炒賣咧，應該知道嘅，你會擺個止損，咁你最保險嘅擺翻69咯，係咪啊？咁你輸就輸唔好多嘅啫，係咪先？咁你話喂，唉，我聽阿朱寶斌講話上面有5蚊68，咁啊，你上面有5蚊啊，咁我擺1蚊啦，68啦，啊，咁啊，輸就輸1蚊，咁你都係輸1蚊啫，係咪先啊？啱唔啱啊？咁如果你話喂，我買倉位買多啲嘅，咁我買2注落去，咁你可能有一注去到差1個半，喂，人真係我講咗好多次，唔好太貪心，呢個係逆市上升啊嘛，你見到差1半成日都上唔到嘅，穿唔到嘅，跌翻落嚟又跌唔到落去住嘅，咁你係咪保險啲喺71到差1個半好食糊啊，食一半糊啦，係嘛？即係做人就唔好咁太貪心啦，你成日太貪心咧就得個貧係冇噶啦，明白未啊？咁啊，大家唔知有冇跟我講啦嚇，咁 anyway 你冇跟我講咧，點到啦，咁你就買個教訓啦，好嘛？如果你真係冇擺止損，你輸得好多嘅，咁你自己買個教訓。但係咧，如果你有跟我聽我講嘅咧，咁你多多少少咧1-2蚊你都贏到嘅嚇。就算你係輸咗，你唔肯放咧，7個半咧，你都應該咧係輸唔到1蚊半蚊嘅，好嘛？好，仲有一個理由咧，同大家講咧，點解會睇淡呢個黃金白銀咧？我咪同大家講過咧，呢個白銀因為佢個交易量少咧，喺圖形嘅形態方面咧係容易睇得到出嚟嘅。咁啊，今年咧其實我亦都咧曾經喺試過咧2個左右嘅呢個頭肩底咧係成功咧係突破頸線係上到去有一次去96.5，有一次去到89.4咁樣，即係2次都成功啊！我唔記得係83嗰次都係，咁都係成功嘅。咁所以咧白銀咧嗰個指標咧領先指標好有用。咁咧我就要俾大家睇下咧，我有幾個 table 嘅，有一個係 wave 係一個 silver 嘅 wave theory 啊。silver 對唔住啊，嗱咁我亦都咧不如講開 silver， 講咗 silver 先啦。silver 嘅 wave theory 咧，我亦都咧係最新出咗嘅。如果假設咧係黃金大跌，白銀都會大跌嘅話咧，黃金咧個白銀咧依家重新畫過嗰個 wave 啦，成個4浪咧未跌完啦。咁佢行咩咧？就行 ABC、XABC 嘅呢個 silver 嘅 wave theory wave 4就一路落去嘅，就未跌完。咁個 wave 4咧個目標咧就抹你嘅。嗱我咪講過咧，黃金白銀咧升就升得勁過人，升就升得多過黃金，跌就跌得多過黃金嘅，係咪啊？咁事實證明咧3浪亦都係啦，佢升到121.7先至見頂。咁啲人都話聲嘅，我曾經咧幾個月前咧都曾經喺90蚊左右咧，係介紹過買白銀嘅，咁即係如果你有聽，你哋都會執翻10零20蚊嘅嚇。咁好，依家咧行緊 XABC 嘅最後一個 C 浪。簡單講呢個 wave theory 呢個 table 咧係白銀嘅，白銀有指標性作用咧就其實係信得過嘅。佢第一個浪咧 A 浪咧就係
下跌咧121.7跌到64，然後咧就再由64咧就升翻咧係B 浪咧就反彈升翻咧呢個96.4啊。咁啊，我開翻個 table 出嚟睇下先啊，你稍等等我下121.7，等到先啊，121.7係啦，咁啊96.4 96.4，然後咧 C 浪咧就係96.4咧就跌翻落60.8。嗱呢個部分 ABC 咧就好嘅過癮嘅，因為點解咧？你121.7啊，攞個計數機計一計先，個 table 嗰度都有寫噶。嗱121.7跌到咧64咧就跌咗57.7啦，咁啊反彈咯，去96.4 B 浪，然後96.4咧就嚟一個 C 浪咧就跌到60.8啊，96.4減60.8咧就係35.6。嗱，相對 A 浪跌57.7咧，你攞計數機計一計。嗱，黃金比率咧有陣時真係咧，嗱你唔係 exactly 攞黃金比率，咩都黃金比率啦，一定係喂一定要1.618，一定要1.382，一點幾，唔係咁樣嘅，但係有參考作用。即係有陣時你都唔好唔信，佢咧個 C 浪跌咧縮短咗嘅，就係喺呢個 A 浪下跌嘅0.618啦，咁啱啱咧即係冇多冇少跌到60.8。好啦，跌完之後咧，跟住行一個 X 浪，佢呢個 X 浪真係誇張，即係咧佢咧由64.8升到89.4，升好鬼多嘅。嗱嗰次咧，其實呃咗好多人嘅，呃咗好多人嘅，因為咧嗰次咧就諗住咧，喂，通常咧啲白銀升得勁啊嘛，咁咧有帶頭作用嘅，咁啲白銀升先噶嘛，黃金跟住升啊。不過結果嗰次咧，黃金跟住升咧，升到4889咧，爬得好辛苦咧，升極都升唔到上去，上唔翻5000樓上啊！咁結果咧，事實證明點啊？原來嗰個係 X 嚟嘅，即係黃金4098至到4889咧係 X， 咁白銀嘅 X 咧就60.8至到89.4。好咯，完咗呢 X 咧就去第二組 ABC 啦。第二組嗱，因為四浪咧係咁樣嘅，二浪四浪都係會咁嘅，尤其黃金好興嘅，佢成日會行啲咧係複雜嘅浪嘅。咁依家咧，我哋重新數過晒呢一組浪咧，向下嘅浪咧，咁咧就出一個 ABC， 咁 X 完咗之後就 A 啦 ，A 咧就點啊？89.4就跌到61.4， 89.4跌61.4咧，就跌咗28蚊。嗱，呢個已經係已知事實啊，已知事實跌過到61.4，咁啊唔係好耐嘅事啫嘛，跌到61.4咪啱啱同你講，話俾大家聽，上個禮拜先講嗰個頭肩底個底啊個頭啊，咪61.4嘅，咪就係呢個61.4咯。咁啊跌咗61.4，咁啊個 B 浪咧就反彈，就係彈到71.5，就係啱啱講俾你聽，頭肩底升穿頸線個量度去唔到嘅，71點就係呢個啦，就係 B。好，跟住個 C 就嚟啦，C 咧依家估計係點咧？因為你個 A 咧就28，OK 89.4啊嘛，至到61.4，冇多冇少齊頭28。好多時候咧有幾個可能性嘅，依家我3個都寫晒俾你。佢有可能咧就係 C 係等於 A， 即係跌28蚊。咁你71.5咧開始呢個 C 浪下跌跌28蚊咧，就話43個半啊。咁如果咧另一個可能性咧，佢跌多過28蚊點咧，就係跌 1.618 啦。咁即係跌45個3。咁你71個半減45個3咧，43個半啊。係45個3啱。哇！你都唔好唔驚，26蚊。即係如果呢個 C 浪咧係有延伸浪啊，跌多過1嘅話咧，就唔係43個半，係26蚊啊！真係哇，真係好鬼恐怖，睇完你都驚。咁啊，真係傾家蕩產嘅，真係輸到。如果你買白銀升嘅話，如果你而家仲揸住白銀咧，你真係唔該你啦即係我都希望你祝你好運。你要買咧，你買實銀又好都好啦。喂，跌翻落50蚊樓下先買啦，我話你真係唔好咁快買住啦，真係唔掂噶。咪跌翻落60蚊樓下啦，即係50幾啊買。嗱，仲有一個可能性嘅，因為咧上面個 ABC 咧，我咪頭啱講過嘅，個 C 浪下跌咧就係 A 浪嘅0.618，冇多冇少嘅，係嘛？跌到60.8啊嘛。你睇咗圖你就知噶啦。如果你冇圖咧，遲啲慢慢先 Google Drive 慢慢 download 再聽翻我講。
係嘛？咁咧就係個 table 裏面有寫，咁因為 A、B、C 一個 C 咧曾經試過係縮咗嘅，咁我哋咧亦都做多個假設，就係咧28蚊嘅0.618就跌17.3，咁啊由71.5咧減17.3咧就係54.2。嗱，即係咧有3個目標，白銀啊下跌目標，第一個54.2，第二個43.5，第三個26。OK， 3個目標俾大家3個目標。咁你話係咩目標？真係要到時睇嘅，睇當時候嘅技術面、基本面同埋情緒面。喂，嗰陣時個情緒面都未跌夠。哇！佢都仲喺40幾咁樣啊，佢又硬係半生不死。喂，咁可能未到底嘅喎，係咪啊？咁嘅時候咧，大家小心啊，唔好咁快留底住啊！嗱，到時候先講啦，好唔好啊？到時先有講啦。俾咗你睇啦，個白銀嗰個 ABC Silver 嘅 Wave 4 Theory 個 Wave 4嘅 ABC Silver Chart 啊 Silver Table。好，咁我哋而家翻轉頭睇翻咧，大家最關心嘅黃金。咁啊，講咗幾多次大跌啦，大跌之後咧，係抄翻啲黃金圖先，對唔住啊？黃金圖咧，而家睇翻晒啲黃金，睇翻啲高嘅 table 嗱，因為咧如果假設4023穿軌咗咧，咁咧上個禮拜嗰扎咁嘅 table 咧，你就抌鬼咗佢啦。如果4000穿軌咗，咁我而家咧出過晒一紮新嘅 table。如果假設啦，即係嚟緊呢個禮拜發生咩事我唔知啊，但係如果佢係真係會跌穿4000嘅話咧，你哋咧就要睇翻呢個 table 啦。呢個 table 咧嗰個 Grand Super 嗰個 table 咧，上個禮拜俾你咧，咩由1970年上嚟嗰個咧，你就唔使喐嘅，嗰個冇影響。唯一咧就係第二個咧就係超級浪，呢個要喐啦，因為超級三浪咧，如果佢跌穿4000啊，如果跌穿4000咧真係啦，如果跌穿4000咧，佢個超級三浪就真係5597完軌咗啦，就唔好再諗咧，就話係你嗰個四浪啦，係超級三裏邊嘅34，唔係咁噶啦。明白？唔係咁啊，咁你個超級三浪就會完噶啦。如果萬一真係跌穿4000，咁變咗咧超級三浪就1266至到5597，呢個 assumption 係咁。咁咧就成段路咧就升咗4331，好鬼犀利。咁然後咧超級四浪咧就5597開始跌，我就寫咗喺度啦。哇！我話跟咗羅家聰博士，即係我冇咁誇張。嗱佢啊。有人訪問過佢嘅嗱，我都有睇其他，即係我咧就係、是、即係我就盡量客觀，就唔好俾情緒帶到自己。咁我哋都實不相瞞咧，我都會睇其他 YouTuber 嘅講法咧，係大家交流下啲或者吸收下啲意見嘅嚇。咁因為小弟都係個讀書人啦嚇，咁啊即係比較好學啲咁，會聽多啲其他人講。咁我都鼓勵大家聽多啲其他人講。咁咧就羅家聰博士咧就早幾個月咧就受個訪問咧就話咧上去啊，佢用嗰個唔知咩個對照圖，我唔識睇啊，我冇俾我睇，我有冇研究過佢嗰個計法？佢話咧，喂，黃金跌咗落嚟啊，上翻去啊4800左右咧。咁啊，佢同嗰個做 day trade 嘅 YouTuber 咧，其實大家都準嘅，因為佢話4800咧，佢係4889啊嘛。咁嗰位做 day trade 好叻嘅 YouTuber 咧就話4900，咁啊，其實大家都啱嘅。個 X 真係上到嗰個位啊，咁上下啦4889。咁好啦，依家落嚟咯。咁咧我咧就我就買阿羅博士咧就係啱啦。咁我唔會聽我 YouTuber 講啦，做 day trade 嗰，因為佢咧就話咧係跌到4100左右就買得嘅。咁啊另外一位日日開 live 嗰位咧，佢都話咧，喂，收到啲料話應該跌到4200左右喎。咁啊依家都4000都穿鬼咗啦，係嘛？咁啊4100都冇威埋啦，因為4023啦。咁咧加埋我呢啲咁嘅分析啊，講咗即係成個鐘頭嘅分析。依家咧話60幾分鐘啊，咁啊好長噶，我已經講咗好長噶，因為過一個鐘頭啦今次。咁點到咧，我就傾向於羅博士啦，3000。嗱，3000咧就極端啲嘅。嗱，睇翻咧 ，OK 嗰個 Super Wave Theory 咧就睇到個 Super 4咧 ，Wave 4咧就係5597跌到3000至到3500嘅。好啦，咁跟住嚟嗰個 table 咯。另外一套 table 咧就睇翻咧呢個1266到5597啊。咁你會話啦，喂，你唔好亂咁搞啦。珠寶包青天，你又無啦啦可以變魔術咁，又話超級三浪係1266至5597。嗱，咁真係嘅。嗱，我再數過，因為我上一次曾經都講過超級三浪係1266至5597，但係嗰度咧我係數得錯咗嘅。嗱，我而家數翻準啲啦，
3浪1咧係1266至到2078，呢個咧就係2019年啊，呢一年都講埋俾你聽。2019年5月至到2020年8月，嗱依家講緊咧係呢個 Super Wave 3啊 ，Super Wave 3個 table 就1266至到5597。咁咧1266咧就係2019年5月就上到咧2078就2020年8月嘅，咁啊升咗812蚊。跟住咧就2020年9月咧就跌軌到2022年10月咧就3浪2下跌就2078到1615。咁呢度咧就跌咗463蚊 ，OK， 咁啊跌多過一半嘅。然後咧就3浪3咧就2022年11月就升到咧舊年啊，記唔記得我俾我睇下大三角啊？大三角左邊咪有個細三角嘅，細三角個頂咧就係3500蚊，就係3000蚊就喺呢度啦。OK， 呢個就3浪3，1615升到3500，個時間咧就舊年4月，2025年4月，升咗2年零5個月嘅，就升咗1885蚊。呢個係叫主升浪。OK， 主升浪咧就大力過一浪啊，明顯大力過一浪。OK， 主升浪，但係咧仲未延伸嘅，因為咧佢1885除以812咧，佢係2.32啫。咁但係中間咧就冇出現過延伸嘅。即係冇出現過延伸咧，如果要再拆細啲咧，佢係有完整嘅5浪嘅，有完整嘅5浪，明白未啊？咁所以咧就冇延伸，即係呢度咧我係校翻正，再計得清楚啲嘅啊。咁之前即係上個禮拜俾個 table 你睇咧，咩3886啊、4383嗰度就唔係嘅。好，跟住咧3浪4啦，3浪4咩？咪就係話嗰個4個月調整嘅，由2025年5月至到2025年8月嗰度4個月由3500最低3120。期間咧就喺3200至到3400中間咧就發上發落，調整期4個月，調整完之後咧向上突破啊嘛，咁個調整期嗰度咧就跌咗380蚊 ，OK， 最高最低，跟住3120向上衝穿咗頂部3420左右，3400左右咧，咁就3浪5啦，就係舊年嘅9月升到今年嘅1月，咁啊 roughly 咧就升咗幾多啊？9、10、11、12、1，5個月。喂，5個月就升咗2477，升到597，即係差唔多2500蚊美金。哇，5個月啊，升咗2500蚊。喂，你喺嗰個3浪3都係升咗唔夠2000蚊美金，都用咗2年零5個月。但係你短短5個月可以升咗2500蚊美金，咁呢個唔係咩啊？呢個咪延伸浪咯。咁嗰個斜度，如果你睇翻個 chart 個 VD chart。或者 daily chart 佢個斜度好高啊，好似玩過山車啊，唔係玩嗰啲咩你哋去遊樂場玩嗰啲咩嗰啲係過山車，咁佢咪有啲咪斜度咪好高嘅，咁呢個咪就係嗰個終極嘅超級3浪嘅最後一浪咯，咁啊完咗啦，1266至5597，1266 to 5597就係 Super Wave 3。好，呢個表就睇完啦，呢個我要改㗎。跟住咧睇翻黃金嘅4浪 ABC、XABC， 最後嘅 C 咧未行完噶。咁咧 A 浪咧就同大家講啦，好快啦，5597今年1月尾就跌到4400，跌咗咧差唔多1200蚊。跟住 B 浪咧就4400升翻到5400，咁啊升咗翻咗大概1000蚊啊。咁啊 C 浪咧5400跌到落去4098啦，咁啊跌咗1300美金。咁啊 ABC 完咗咯。咁然後 X 啦，講咗1000次啦，4098至4889 X 升咗大概800蚊左右啦。咁啊跟住咧下跌啦，就嗰個咧 A 咧就邊度咧4889跌到4023，唔係好耐啫嘛，4023唔係好耐啫嘛，4889跌到4023咧跌咗866美金。OK， 咁啊 B 浪反彈咧，又亦都唔係好浪啊，唔係好耐啊，啱啱上個禮拜4023咧就升到4383。升咗360蚊美金。嗱，嗰個下跌同埋調整咧，上翻去咧，其實都比例啱嘅。跟住咧，再跌啦，再跌咧，用翻嗰個同樣道理啦。如果佢跌又係866蚊美金咧，咁個目標咧4383咧跌落去咧就係係跌888大概3500蚊左右。OK， 3500。咁呢個3500咧就已經唔係大家平時估嗰個咩啊3900啊4000啊。係差唔多噶啦，係嘛？因為到時咧，真係跌穿4000咧，好多人係點啊？會做咩啊？跌穿4000咧，佢會撈底嘅，係嘛？搏命撈啊，4000啊，3900又撈，3800又撈，死唔信啊嘛！會撈噶，會撈。
好撈底咧，點到咧？結果咧越撈越低，就有機會跌到3500嘅。咁如果誇張啲咧，就係攞呢個866嘅跌幅咧乘1.618，咁即係跌1383咧。咁個目標咧，你都唔好唔信，即係再計多次啊！即係唔好有錯。866乘1.618啊，大概1400啦嚇，1400。咁由4889對唔住啊，1400，OK， 1400。咁跌落嚟咧就4889跌落去1400蚊咧。睇睇先啊，43對唔住4383啊，因為有個 B 浪啊嘛，我睇錯咗啊，4023彈上4蚊，咁應該跌幅咧由4383開始跌落嚟嘅。4383如果跌落去咧，跌883咧就3500。如果係跌嗰個866嘅跌幅嘅1.618咧，即係大概1400蚊啦。呢度寫1383，咁個1400蚊點計咧？就4383減1400，你都唔好唔信啊！真係3000，今日會唔會啊羅博士啱咧？如果羅博士啱咧，咁啊我都啱噶啦。嗰陣時咧就跌到咧散戶咧係都唔好話懷疑人生啊，跌到啲信徒咧係叫咩啊？叫做咩啊？我都唔識講，我都有提過呢個字啱，我記性差咗，唔係好記得。咁咧唔止懷疑人生啊，真係跌到咧係家徒四壁又好，咩都好咧啊。總之咧就嗰陣時個 long sentiment 咧就真係30啦，好嘛？咁咧就今日同大家講咗都好多噶啦，超過1個鐘頭。咁咧就我 wrap up 咗，同大家再講個 summary。呢個基本面大三角，呢個唔係對唔住，呢個技術面大三角，呢個基本面 DFII 10 DXY 美元美匯指數經濟強弱，亦都講埋 break even 啦，係嘛？呢啲叫咧係基本面 ，OK 冇得拗噶啦。跟住第3情緒指標係嘛 long sentiment， 嗱3樣都講晒啦，然後咧就勾畫咗咧最新嘅 ABC XABC。咁咧我都話咧呢個機會率咧跌穿4000咧都係大過呢個80%噶啦。咁點解你話星期五唔穿啊？因為星期五美國休市咯，係嘛？咁我咪話亞洲咧同埋歐洲都唔夠膽對落去嘅。咁好大機會咧，可能係禮拜一美國市就有機會試落去4000噶啦。咁結果我最終咧我都講啦，因為我都有啲保留嘅，我唔可以話喂100%係嘛？呢啲咧純粹我講咗一大堆嘢，講成個鐘頭咧都係俾大家一啲嘅意見，一啲我自己嘅分享俾大家參考，咁唔構成咧呢個投資建議嘅嚇。咁大家咧都要綜合埋我講咗成個鐘頭呢個嘅分析，詳細嘅分析。咁我諗咧都冇 YouTuber 咧好似我咁咧講成個鐘頭咁詳細嘅分析噶啦。咁你可以比較下，聽下其他 YouTuber 講係嘛？咁你咧就自己咧係決定咧嚟緊你對呢個黃金白銀你點樣做啦？你會唔會做空咧？如果你可以做空，你會唔會做空咧？買跌咧？因為有地心吸力嘅，記住咧，跌咧可能係快啲嘅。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都唔想再講時間咧會跌到咧去呢個3000或者3500咧要用幾耐嘅。簡單講俾大家聽啦，嗰個主跌浪咧可能會係好快，即係好急嘅。咁但係咧跌到3500，如果真係3000咧，佢可能咧會係捱好耐嘅，捱到你咧根本冇晒癮。冇晒癮到咩咧？你係忘記黃金白銀呢樣嘢，你已經唔會再記得有黃金有白銀呢樣嘢嘅存在。可能咧係1年後甚至年幾後2年，你都人哋同你講嗰陣時，喂買黃金啊買白銀啊，黐線啦！你唔好再叫我買添啊！好多人都話哇，我都已經輸到咧一頸血，聽好多人講贏嘅都輸晒啦，唔好以後咧啲世人叫我再買黃金白銀啊！嗱嗰陣時咧可能咧。就唔好話可能啦，就真係咧超級4浪完啦，咁然後就超級5浪咧就開始嘅。咁一個大浪咧一升咧就會升幾耐啊？如果你跟翻呢個 Super Wave 1 to 3咧，你就會睇到咧佢係升幾耐咧，就升咗真係10年8年嘅簡單。咁到時咧就10年8年，不過呢個咧都已經分分鐘年幾2年後嘅事啊，好嘛？好啦，咁多謝大家啦，今日已經講咗好耐啦。咁希望大家都係喜歡啦，多謝我嘅分析。咁我以後每個禮拜咧都會繼續有所有黃金白銀嘅走勢 update
同大家總結，繼續咧係觀察咧，從呢幾方面咧係觀察咧呢個黃金百人咧有咩異動嘅，好嘛？咁如果你哋係喜歡我呢個節目嘅，講黃金百人走勢嘅，咁你咧就請你咧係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好嘛？咁你咧subscribe 嘅時候咧，記得咧撳個鐘仔咧係黑色嗰個就所有訂閱，咁咧我啲片一出咧你就自動咧係會收到嘅。咁如果你中意咧，咁你亦都係撳一撳個 like 啦，好嘛？咁中意，咁好多謝各位啦，咁希望大家咧係週末週日